Hello，各位粉絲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一期咧，我哋嚟做咗中山坦洲佳景空城啊。咁呢個樓盤咧，大家有了解過都知道，喺坦洲嚟講，呢個樓盤嘅價錢係最貴噶。咁我哋呢個左手邊見到呢個係佳景空城嘅一個第三期。咁佢依家賣緊就我哋鏡頭睇到嗰一排嘅樓王單位啊，佢嘅價錢咧係要去到2萬至2萬2咁嘅區間嘅。咁喺第四期就呢邊嘅，我哋嘅呢一邊係。依家睇到呢個第9棟，再嚟第10棟，後邊係第16棟，賣咁呢3棟樓，呢3棟樓嘅價錢咧就係1萬5咁長，係一個價錢。如果你係購房者，你會點揀咧？咁我哋依家就上去睇睇佢嗰個依家賣緊第4期嗰個3個面積係點樣嘅，好嘛？我依家上去睇。好，依家我哋上到嚟呢個9棟啊，呢個係7樓嘅嗰個單位。我哋依家睇呢個面積咧係嗰個。我哋嘅靈異戶型係一個89平方米，大約係958平方尺嘅一個單位。我哋入嚟睇睇啦。咁佢呢個單位一入到嚟咧，就一睇到就有一個特點，佢係89做到南北通透喎，比較少有啊。呢個係南北通透一個戶型嚟㗎。咁我哋咧先睇翻佢嗰個廚房啦。呢邊呢個廚房咧帶咗個生活露台喎，啊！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喎，其實佳景空城佢嘅交樓標準係非常之高嘅，係比較有質素嘅。大家見到啦，呢啲全部係做咗交標。咁呢個佢廚房位置咧，呢個廚房都 OK，佢可以轉身，有2個操作台，呢邊洗同一切，咁就轉身喺呢度炒。呢個係一個冰箱位置，呢個廚房我覺得都幾 OK 喎。咁再出翻嚟咧，呢度就我哋啱啱講到個客廳啊，佢係南北通透一個設計。呢個係佢嘅樓下呢度咧，呢個主陽台咧就可以睇到我哋樓下嗰啲鋪頭噶。呢啲樓下鋪頭全部睇得到。呢個地方去珠海係比較近嘅。咁我見到對面呢啲樓就係我哋嘅第3期啦，即係佳景空城嘅第3期。呢啲第3期都依家都有賣緊嘅。等等我哋可以過去第3期睇睇啦。好，再入嚟呢個我哋呢個單位。好，睇完呢個我哋嘅客廳，仲有我哋廚房之後咧，我哋入嚟睇佢嘅生活區。咁入邊我做咗3間房啦，唔使講，呢度就係我哋個公共洗手間，做咗乾濕分區嘅一個設計啦。再入嚟咧，呢個係我哋嘅客房，客房都有個窗，呢個係有個窗台喺呢度。咁呢個飄台係比較大啦，佢就呢個飄台比較大，不過就一半飄台咋。好，再睇翻我哋呢個兒童房啦。呢個兒童房係利用咗飄台呢個位置，咁就實用率會高啲。呢個兒童房係細啲，不過做一個兒童房或者書房係冇問題嘅。好，再入嚟睇睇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同樣係一個套間嘅設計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啊，真係佳景空城呢啲膠用料啊，交付標準質素比較高嘅。大家見到上邊仲有一個我哋叫一體機啦。叫中央空調都得，呢啲都係交付嘅標準。好，咁我哋睇完呢個89噶，我哋再睇個最大積嘅單位。呢第9棟賣緊嘅，總共係有3個積嘅。啱啱睇完個89啦，咁我哋再睇一個大啲嘅，就105嘅，大概去到1130尺咁樣嘅一個單位啦。咁呢個再入嚟睇睇，呢個一睇落去就一個樹廳嘅設計，呢個一個樹廳嘅。呢邊係我哋嘅陽台，但呢邊係我哋嘅客廳、飯廳，咁廚房就喺呢個後邊噶啦。我哋可以過嚟睇睇呢個廚房先。呢個廚房咧同樣係有呢個生活露台嘅喎。呢邊出去就係生活露台，洗衣機就放喺呢出邊。呢個係生活露台，咁佢同樣呢個係可以一個轉身嘅廚房洗切炒都喺呢邊。咁呢個咧放一個雙開門嘅大冰箱位係冇問題嘅。呢啲櫥櫃全部係我哋交付嘅標準，全交樓係有嘅。好啦，再睇睇我哋嘅生活區。咁我哋就呢度係我哋生活區啦。咁我哋呢個做一個書房嘅位置，第一個房間咧就做到一個書房。咁對翻出嚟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啦。
咁呢邊仲有一個房，呢個房間就會大啲嘅，做一個兒童房就得啊。好，再入嚟睇翻我哋嘅呢個主人房，哇！呢個主人房 OK 喎，呢個設計，呢個本身係一個飄台位置，但係利用起身啊，咁做咗一面嗰個衣櫃喺呢度，呢個仲可以擺一張嗰個梳化位，小嘅梳化位喺呢度。咁呢張床唔使講啦，三邊都可以落床嘅。咁再睇翻呢度，我哋有一個衣帽間隔開咗，呢個可以做咗一個小型嘅衣帽間啊。咁將呢個洗手間分開咗，我哋再入去睇呢個洗手間啊。呢個洗手間掂啊，都係乾濕分區一個設計。好，我哋睇翻出嚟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哋一個105嘅單位，我哋再睇一個最大嘅單位，118嘅平方嗰個單位喺隔離。好啦，咁我哋街景空情呢個第4期咧賣緊最大即就呢個118嘅，有4間房嘅，佢係1270尺咁長喺一個單位。咁同樣佢呢個單位因為佢面積比較大啊，所以所有空間都放大咗。大家睇到呢個客廳又大咗啲啊，客廳連住呢個陽台，出邊呢個我哋嘅陽台嚟㗎，大家見到啊。咁廚房嘅位置就喺呢度啦。因為我哋廚房嘅位置啊，每個廚房都係有生活露台嘅，呢個就生活露台隱藏喺呢入邊，呢個幾好啊。好啦，我哋再睇睇每個房間啦，4個房間就喺呢入邊嘅生活區，4個房間全部呢邊，我哋鏡頭會幫大家參觀下啦。街景空情都設計都係覺得非常之靚啊，佢又高質啦，設計感又好啊，又時尚。又高級呢啲櫃啊，設計得都幾好啊，又新穎喎，呢啲板材都幾好嘅，又有做呢個因為鏤空啊，唔會咁單調。咁呢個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啊，呢個最睇到呢個房間就係一個兒童房咯。啊，好，我哋再出嚟。咁呢個正啊！呢個係其實有2個房間嘅，呢個應該係呢個係陽台改成一個房間，呢個做一個健身房，少少嘅健身房都冇問題啊。好，再睇睇我哋嘅主人房，呢邊係主人房。哦，主人房一入到嚟，一睇到就呢個衣帽間啊，呢個係我哋衣帽間，再翻出嚟先係我哋嘅洗手間。好啦，咁呢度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呢個空間啊，大家感受到啊，呢個空間係非常之大噶。呢個係我哋嘅成一面都係窗戶，咁呢邊可以做一個衣櫃喺呢度都 OK 噶啦。呢啲可以做衣櫃嘅，其實都唔使啦，衣櫃應該有個衣帽間喺呢度，唔使話再做衣櫃啦。所以係呢個主人房係完全足夠嘅。好啦，我哋睇完3個則啦。好啦，咁街景空情呢個第4期咧，我哋3個則全部睇晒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 WhatsApp 我哋過嚟呢度現場去參考下，好嗎？好，拜拜。